嚟，等我介紹下，老細，呢隻就係當造嘅印度神油，呢隻咧就金槍不倒，呢隻咧就係台灣新到嘅101大廈，呢三隻都唔啱呢隻啊，呢隻呢叫女劍手，女劍手。老豆，唔好意思啊，你又喺度賣女劍手，你之前用咗成晚，而家仲要飲緊啊！你唔好害人啦，你女仔好慘噶。係啊係啊，唔好啊，呢隻太勁啦。hold 住，每個人嘅體質唔同嘅，我用呢隻。唔係啊，真係唔好啊！呢隻藥力又勁，價錢又貴，價錢貴代表有實力。我用呢隻，呢三隻都係300蚊，呢三隻都係300蚊，呢隻1000蚊嘅喎。咁我有4支，唔使啦，3支得啦，3支。阿女，攞多2支過嚟啊！阿爸，去啦，乖啦。多謝多謝，我太太啊，2滴好啦，唔好貪心啊！嚟，唔使袋多謝多謝。嗱，老豆都話咁樣先買到噶啦，真係讀完訓練班，的起零舍好過人嘅，咁要袋多3000啦。